Hello，小朋友，今日我哋要講嘅成語係杯弓蛇影。古時候有一個人叫樂廣，佢好鍾意請朋友嚟屋企飲酒。有一日，佢請嘅一個朋友飲完酒返屋企之後，竟然病咗啊！點解呢？原來呢位朋友飲酒嗰陣，突然發現自己隻杯入邊竟然有一條細細嘅蛇仔喺度浮下浮下，佢覺得好驚，但係又唔好意思唔飲，於是硬住頭皮成杯飲咗落肚。返到屋企之後，佢就不停諗：死啦！我頭先飲咗條蛇落肚，條蛇係咪會喺我肚裏邊生存㗎？會唔會咬我㗎？佢越諗越驚，越諗越唔舒服，最後就病咗啦。樂廣知道之後覺得好奇怪，於是不斷諗返嗰日嘅情況。佢望下屋企嘅牆，見到牆上邊掛住一把好靚嘅弓。佢諗起朋友坐嘅位置，靈機一觸，於是佢又請返朋友嚟，仲擺返杯酒喺同一個位置。朋友一望就大叫啦：哎呀，有蛇啊！樂廣就笑笑口話：你望真啲，杯入面嘅唔係蛇，係一把弓嘅倒影咋。朋友抬頭一望，先知原來係一場誤會，個心即刻定晒，個病亦都好快好返啦。所以呢，杯弓蛇影呢個成語就係用嚟形容人因為錯覺而疑神疑鬼，自己嚇自己。明明只係牆上一把弓嘅倒影，就當咗係一條蛇，嚇親自己啊！小朋友，以後如果你覺得好驚或者懷疑有嘢唔妥，不妨先冷靜啲，睇清楚係咪只係自己杯弓蛇影諗多咗？又或者我哋可以咁樣用：尋晚呢，我成日覺得床下邊好多怪聲啊，嚇到我瞓唔着啊！後來先發現原來係風扇嘅聲，就係杯弓蛇影啦。記住啦，凡事要冷靜，唔好自己嚇自己。下一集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